Hello，大家好，咁我係婷婷。咁咧，今段 video 咧就想同大家介紹我新買嘅隻 3DS 啦。咁咧就呢隻係啦。咁咧呢一隻就係我最新買嘅 3DS 啦。咁就前幾日買嘅，咁即係我爹哋同我買嘅，咁就作為我嘅一份獎勵啦。希望我喺評分試考好啲啦。係啦，咁咧就封面咧就有葉子哥啦、阿姨啦、蘭啦、Sela 啦，同埋基嘅，咁即係幾姨啦。係啦，咁咧就寫住2人啦，買飛場。咁嗰度買就叫做星偶像少女，唔係叫偶像活動啦，又唔係叫星夢學園。咁就係 Bandai 出品嘅 3DS 啦。後邊就有咁簡介啦。咁我都唔係好玩過下啦，玩過1、2鋪啦，所以就都唔係好識點玩。冇錯啦，咁打開咧，佢就其實應該係冇卡送嘅，因為佢係咯冇講有卡附送。咁就呢個嘅巴曲 QR code 啦，之後咧就呢本嘅嘢啦，咁我就會同大家介紹嘅，冚埋先。咁咧就呢一本嘢啦。咁入邊咧，首先咧就教你點玩啦，咁樣嘅。咁就葉子哥同 Sela 啦，後邊都有個 QR code 啦，但係其實我都唔知佢噏乜嘅。係啦，咁咧就係咯，呢個。咁咧就咁啦，咁同埋咧就攞嗰個 3DS 先，係啦，都係咯，咁就係呢款嘅 3DS 咯。咁我都可以同大家玩下嘅，不過其實我都唔知有咩玩，因為我不嬲都冇乜點玩過，冇錯咯。咁就大家稍陣先啦。我今日就係即係今日 video 就同大家介紹呢個星光偶像活動嘅嘢。星光少女就留翻下段 video 同大家玩啦。睇得比較上有啲污糟，都唔會太望到我個樣嘅。同埋有啲注意事項嘅，冇錯啦。咁我撳咗入去先啦，因為我唔知有做冇嘢問。咁應該冇。咁等我拉低部機先啦。係啦，唔好意思，因為我今日係第一次玩嘅，但唔知喺我頭先嗰時嗰啲唔同冇獎勵。係啦，咁大家見到呢嗰隻我，咁我就9月23號出世嘅，咁我可能嗰一日就會整一個生日感謝 video 啦。咁佢就大約有啲地方啦，咁就得唱歌嘅，咁我先玩一玩跳舞啦。好似喺入邊，我唔係好記得，因為我都冇乜點玩過，同埋我係冇乜衫嘅，唔係呢個，好似唔俾跳舞喎。咁呢個就係練習簽名啦，咁呢個呢，就係同大家唱歌嘅，咁我都玩下呢個啦。我唔知夠唔夠大聲，大聲啲啦。下啲就啲掣。
係咁喐係咁喐啦，唔知有冇阻住大家呢？咁而家就8 level 啦，因為都冇乜點玩過。咁呢個就係我嚟㗎，係咯。すごい！びっくりしちゃった。玩下呢個。可能大家望到我個樣，其實唔使咁介意咯。咁就要揾翻嗰啲嘢啦。咁等我執。點解呢？我係想俾大家望埋嘅。咁我就等陣唔好意思啊，因為我整跌晒我阿媽啲嘢啊。因為我個窗台其實根本就係有好多嘢嘅，咁就大家稍等一陣，係咁要擺翻整齊佢得㗎。咁咧繼續同大家玩埋呢鋪先。咁就要你揾一啲嘢。すごい！すごい！さすが！可能有啲比較上唔係好明。其實都唔係好靚嘅，咁就咁咯。放翻低部機先。係啦，咁咧就同大家玩到嚟呢度先啦。咁當研究過就會同大家玩第二樣嘢㗎啦。係啦，咁咧而家咧就同大家玩完呢鋪機啦，冇錯啦。咁嚟緊咧就係咯，較光慢啲，就會同大家玩星光少女部機嘅。係啦，下段 video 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